呢個又聾又啞嘅人點會得到醫治呢？係因為有人帶佢去到耶穌嗰度，所以呢個人就係我哋每一個接受咗信仰嘅人，我哋有一個角色，就係帶領嗰啲唔認識耶穌基督或者需要耶穌基督嘅人去到耶穌嘅身邊。所以呢個中介嘅角色咧非常之緊要，否則嘅話咧，呢個又聾又啞嘅人咧一世都會又聾又啞。第二就耶穌今次醫好呢個人咧好得意喎，用手指放進他的耳朵，用唾沫抹他的舌頭。耶穌使乜咁複雜做咁多嘢呢？而係使到呢個冇反應嘅人、聽唔到嘅人，透過耶穌所做嘅動作同埋對佢嘅觸碰，使到佢感覺到天主嘅恩寵。有時我哋都需要喺我哋嘅生命之中去觸碰天主，使到我哋能夠真正咁去除我哋呢啲外在嘅障礙。所以求耶穌今日唔單止醫治呢個又聾又啞嘅人，都使到我哋能夠真係聽得見，使到我哋能夠講得到。